我哋鋪頭叫做上海咖啡啦，咁就英文名叫咖啡hanoi啦。經營方面上，我哋就喺政府出牌上時間啦，同埋我哋裝修要出牌申請勞工額喺呢度，我哋都遇到一定嘅困難啦。我哋採取貨品啊，喺供應商方面嘅價格，我哋要不時要去，我哋又要睇住嘅價錢，然後去做貨比三家。同埋就而家喺經濟環境唔係咁好嘅時候，好多澳門本地人都會選擇去北上消費啊，或都係對我哋係一個挑戰同埋一個困難咯。發展方向當然想繼續開分店啦，因為始終我哋喺澳門區都未有分店，希望可以將我哋嘅特色菜啊，我哋嘅河粉可以喺澳門有我哋中意嘅朋友可以試到。